咁首先你要知道呢個字啦，tetrahedron 咧就解三角錐。咁咩叫 regular tetrahedron 咧？就係指一個三角錐咧，佢所有面咧都係等邊三角形嚟嘅。啊，咁如果你背咗一啲邊同高嘅 ratio 咧，即係我成日叫啲同學背，我唔知你有冇利用啦。就係個高度同埋個 edge 個 ratio 咧就係 square root 2/3，咁你就應該好快解決到呢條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冇背咧，就用翻一個正常方法啦。我都做一做俾你睇啦。咁我呢度再簡單啲啦，我屈啲邊長啦，我唔去in terms of A 啦啊，因為你見到 MC 喺做到個 measurement 嘅，咁我當每條邊都係2啦，好唔好？每條邊都係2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而家要做 angle between line and pen 啦，咁即係 PQ 同埋下邊呢個 pen。咁做 angle between line and pen 個步驟係點㗎？就係你要將個 P 咧 project 落去個 pen 度啊嘛，project 咗落去之後咧。假設呢點我叫 O 啦，咁我就將個 O 連方過去 Q 啦，咁我哋就揾緊邊隻 angle 啊，就係 PQO 呢隻 angle 啊嘛，係咪？我哋就揾緊呢隻 angle 啊嘛，咁所以其實你要揾到條高咯，你揾到呢條高，其實就會計到呢隻 angle 咯。咁所以點解我話呢條式咁好啊？就係如果你代個2落去，咁你其實一下就已經揾到條高㗎啦，咁應該就差做完㗎啦。好啦，咁但係如果你冇背咧都唔緊要嘅，我而家用翻一個方法教你啦，就我逐步教翻你做啦。TRS 咁而家咧，我首先咧就想揾呢個咧叫做 QO 嘅，因為我揾到 QO 咧就可以透過Pythagoras 揾到個 height，或者其實揾到 QO 咧，你都可以直接用 adjacent 除下 hypotenuse 已經搞掂㗎啦，係咪？因為呢個直角三角形嚟㗎嘛。好啦，咁點樣揾 QO 咧？其實 QO 係咩嚟㗎？因為咧呢個係 regular tetrahedron，咁所以咧你由呢個 P project 落去個 base 度咧，佢其實呢個 point 咧就係4心嚟嘅。等邊三角形係4心匯聚啊嘛，所以你當呢個係咩心都得嘅。咁我就當佢係 circumcenter 做嘅。當然可以用其他 center 個特性去做嘅，咁但係我用 circumcenter 個特性去做咧，我覺得簡單啲啦。我話 circumcenter 有啲咩特別啊？就係有條叫做 circumradius 嘅公式啊嘛。circumradius 條公式咧就係 A over sin A 等於2R 啊。咁個 R 咧就係講緊呢條 radius 啦。OK，咁個細 A 同大 A 係咩嚟啊？細 A 同大 A 就係一 pair 嘅邊同角咯。咁因為等邊三角形咧，你每條邊都一樣，咁個 A 細 A 就係2啦。咁個角度都係啦，每隻角都一樣㗎，就60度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出到咧2 over sin 60度就等於2R。咁即係話咧 R 咧就等於2呢個2同呢個2約咗嘅，咁所以個 R 咧就係等於1 over sin 60度。咁如果你又背到咧 sin 60度咧就係開方3 over 2啊嘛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就係1除開方3 over 2，咁即係2 over 開方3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可以開工計嗰隻局㗎啦。cosine angle PQO 就等於2 over 開方3再除2，係咪？因為 adjacent 除 hypotenuse，呢個係 adjacent，呢個係 hypotenuse。好，咁咧，我哋就應該會計到咧，個答案係54.7度嘅。咁即係答案咧就係 boy 啦，因為佢話 correct to nearest degree 啊嘛，答案係 boy 啦。